Hello， 歡迎收睇灣區港人之家頻道，我係華仔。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停車場，相信大家睇到呢啲背景咧，應該都有啲熟悉嘅。佢就係我哋嘅中山文旅大盤蘭城香山小鎮啦。點解咁講呢？因為你喺中山買樓想睇樓嘅，咁以前2023年、24年嗰啲中介啊、agent 啊，佢一定會帶你睇翻呢個樓盤嘅，無論你買唔買都好，因為嗰個樓盤總價低、景觀靚，最重要咧佣金高同埋容易成交，即係氣氛好啊！咁好多中介會帶你睇翻呢個，就算你最後唔買都好，你喺呢個樓盤逗留嘅時間都會好長嘅。但係我喺度發誓，我從來未買過呢個樓盤。就算客戶想買都好，我都會同客戶講翻一句話：呢個樓盤有可能有爛尾、收唔到樓嘅風險啊！咁我就都係叫佢買翻隔離嗰個樓盤叫做繁花里嘅，所以我成交繁花里樓盤咧非常之多。呢個樓盤一套都未買過。當然好彩佢個一期咧真係可以收到樓，我都好慶幸嘅，因為我當其時我覺得一期都會爛尾，但係都冇事啦。當我嘅一個猜測係錯誤嘅，一期都收咗樓嘅，都係比較好，但係價錢都算貴嘅。當其時都賣到1萬蚊、9,000蚊、8,000蚊啊！呢個價錢都幾貴下嘅啊！咁繁花里7、8千蚊、8、9千蚊就已經帶埋裝修噶啦啊！唔需要有成日孭住呢種風險。咁今日咧，我點解要嚟到呢個樓盤同大家繼續去講咧？因為呢個樓盤有前幾日好多啲粉絲後台私信到我問翻呢個樓盤，佢買咗以前上一年嘅4,999嗰一波韭菜促銷，仲有冇得機會交樓？幾時去交樓？佢想落實呢個問題，咁我都問咗呢邊嘅領導啦，同埋呢邊嘅負責人就話都得唔到準確嘅信息，只能繼續去延期啦啊！咁佢嗰期促銷咧就係上一年嘅年底4,999送價值10萬個車位，再送10萬個裝修，即係呢度咧已經價值20萬啦。我譬如一個75方嚟講，總價先係36萬、37萬啊，咁你減去20萬，實際上你嗰層樓嘅價值係17萬，咁有冇咁大㗎啦喺你身上啊？冇可能有更好嘅好處嘅，開發商唔係數嘅，太平啦啊！我就唔知道當其時咁多客戶會上車呢個盤啦啊！正常嚟講話，一個正常嘅思維就唔會覺得有咁爽嘅嘢出現喺自己身上嘅啊！咁可能我做呢行做得比較耐，我睇開發商嘅一個問題睇得比較清啦，所以當其時客戶1萬蚊買呢個樓盤嘅時候，我都叫佢冇買啊，剎車買咗繁花里，非常之多嘅。好啦，咁我哋話歸正題啦。咁依家嚟到我哋呢個蘭城嘅現場咧，就係想俾大家睇下現時嗰個進度係點樣嘅，即係依家究竟係咩情況？包括我嚟到現場度睇翻呢啲睇樓車啦，全部都冇氣噶啦，啊，雜草叢生啊，呢個碌真係冇氣，即係已經係冇人過嚟嗰度睇樓噶啦。咁前邊嗰度咧就係一期噶啦，一期都係比較好啦，當係我猜錯啦。我希望係我猜錯啊！咁都已經收咗樓噶啦，都有多少業主入住嘅。咁嗰邊咧就係基本上都係延期噶啦，唔使諗噶啦。你買上一年買嗰4,999嗰啲咧，有排都未收到樓。咁點解呢個樓盤當其時咁多香港人會接受咧？就係因為佢畫嘅餅太大啦，個夢鋪得太靚啦，就話業主飯堂啦，同埋療養會所啦，同埋會根據每個業主嘅興趣愛好，會訂製你嘅中意嘅活動啦，同埋你有各種各樣嗰啲嘅文旅所沒有嘅嘢，佢呢度都有所以呢個餅畫得非常之好你有咩社區醫院啦等等，所以我覺得喺中山出現呢種文旅項目嘅時候咧，大家就要警惕啦假如你喺江門又或者清遠呢啲真正嘅文旅遊大盤出現嘅話，我覺得有半信半疑嘅。但係喺呢度出現嘅話，我覺得畫嘅餅太大啦，佢開發商根本承受唔到呢啲嘢。
呢個項目個開發商咧就換咗又換噶啦。雖然依家換咗個本土嘅發展商，但係佢有資金實力，但係佢冇呢個操控咁大盤嘅一個經驗喺度嘅。原先開發商咧，佢喺其他浙江啊等等外省城市有操控咗咁大嘅旅遊文旅盤，咁就有成功過嘅。但係現時呢個接手開發商咧，真係冇嘅，只能講起到樓交到俾你，真係萬幸啦。呢啲當其時應承嘅呢啲業主飯堂啦，依家全部都關晒門噶啦。從呢度嚟到咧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啦。我哋售樓部去望一望佢依家嘅情況啲嘢。呢啲都好多人冇打掃噶啦，好邋遢。睇下地面嗰啲，真係曾經呢個項目可以講係中山嘅一個銷冠樓盤嚟噶啦。喺23年嘅時候成交得非常之多。呢度都已經 cut 咗啦，鎖咗門啦。入邊好多資料咧都未有搬走，仲喺度。可能睇間時機，再出一波特價吧，然之後再割一波韭菜。因為呢啲嘢叫做橋唔怕舊，一定有人受。同嗰啲賣車位嗰啲嘅套路都係一模一樣嘅。休假通知睇睇，26年1月1號休假到1月3號，放假3天。正常嚟講話早已撕咗啦，但係依家一直未撕，即係證明從1月1號到依家呢度咧係冇再有人上班噶啦。曾幾何時呢度真係幾靚下嘅，呢個夢畫得太大啦，個開發商接唔到啊，資金斷裂咗啊，去現時嘅一期樓下度再望一望，同埋依家度起緊嘅都睇一睇最新嘅進度係點樣嘅，究竟有冇施工嘅人員喺度？走，真係有啲唏噓啊！睇到呢個項目會變成咁樣，呢條路咧就係平時嗰啲業主嘅出入嘅主幹道啦。晚上過嚟真係可以拍得鬼片啊！真係講真嘅。好啦，咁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小區園林中央嘅位置，即係我哋呢個無邊際泳池嗰度。我睇到呢個泳池咧，解佢完工咗之後嘅話，我覺得係幾靚嘅。喺呢度游水，望住出邊嗰啲嘅光景，最起碼係一個補償咯。但係佢連呢個小小泳池，仲揸少少手尾都冇做好，我覺得呢個開發商真係冇錢啦。3蚊雞難倒英雄好漢啊！真係冇錢噶啦，再加上我啱先一路行過嚟嗰啲個小區個路面啦，都係為咗趕交樓而匆匆忙忙做出嚟嘅，係冇乜成本嘅。譬如講呢啲小區道路全部都係鋪啲普通嘅水泥，從呢度出去先係小區外邊啊嘛，呢啲普普通通嘅水泥真係冇錢啦，因為當其時一期交樓嘅時候咧。業主交樓嘅時候咧，佢小區都未整好嘅，咁好多業主投訴反映，所以開發商先開始出啲錢，將呢啲路面鋪好佢，同埋將個大草坪鋪好佢。咁其實講真，呢種嘅用即係雖然係低，好似鋪呢個園林咁樣啦，成本唔高，主要係。咁我一路行咗過嚟，唔單止呢度啦，同埋好多路面嗰啲垃圾雜草都冇清，即係證明咗連物業都冇打掃好呢邊嘅一個衞生。所以講買咗呢度嘅，雖然佢哋都交咗樓入住咗啦，只能講真係得個殼。佢哋呢啲小區配套係完全用唔到嘅，只能係得個殼，住喺上邊就係住喺上邊噶啦。你落嚟呢度真係比啲好差嘅小區。10幾年前嘅小區嚟講嘅話，你真係叫做好唏噓咯。我只能咁形容，因為當其時我覺得樓盤應該稍微搞好少少，都幾靚下嘅。咁依家只能叫做得一個殼噶啦。原本咧正常個小區道路就係咁樣鋪嘅，但係佢當其時為咗交樓，所以都唔用呢啲磚啦，全部都係簡單水泥鋪好就算噶啦。再加上啱先我入嚟嗰時候，小區個門禁同埋保安呢啲叫做形同虛設，
保安喺度，一個保安，然之後同埋嗰個門禁啊都冇嘅啊，再加上呢個小區嘅兒童遊樂場啊都卡咗咁耐，都冇去整啱佢啊！睇下啲路面啦，正常嚟講已經冇人清理噶啦。啊，呢度一堆垃圾，呢度積水已經積咗好耐啦。啊，青苔全部起晒啦。啊，再睇睇嗰邊，哇，真係好臭啊！所以講買喺呢度，只能講交咗樓就算係慶幸啦。咁買咗後邊5期嗰度話，我都只能講睇佢哋有啲可惜，因為買樓呢件嘢，隔山買樓揾啱中介真係好重要。無論係買樓盤又好，定係佢俾到你嘅一個中肯嘅建議，你值唔值得買？你買喺呢度嘅缺點有乜嘢，優點有乜嘢，佢敢唔敢同你講？呢個先係好重要嘅，而唔係其他好多中介，你嚟到現場，佢就搏死命咁逼你落訂，夾你落訂，無論咩盤，個盤都撳你落訂嘅，只要你俾到錢，佢就開心噶啦。咁呢啲中介咧，其實你同佢睇一次樓，你就下次冇再要佢啦。只要搏死命咁逼你落訂，呢啲中介咧，其實唔使諗嘅。我包括我咁多業主過嚟睇樓，我從來唔逼過佢落訂嘅。佢想落訂，我都同佢講，價錢我仲喺度幫你申請緊，或者你要唔要再諗諗先？呢度缺點你可唔可以接受？你可以接受嘅話，咁你落訂冇所謂嘅。啊，我就會同客戶講清楚，價錢我幫你申請到最盡，同埋優點缺點你可以接受啦，咁你就買。因為我唔想做一單生意，包括我做咗10幾年地產啊，都係咁樣過嚟，所以我好多啲客戶介紹。嗱，睇下呢啲。呢啲就係地面，當其時為咗趕交樓就係咁樣去做啦。趕交樓好多大部分都係咁樣去做，冇辦法，真係3蚊雞難倒英雄好漢。再睇下我哋嘅大堂啦，大堂嚟講嘅話，還可以啦，唔會算係特別差，都算乾淨嘅，都算乾淨。亦都冇出現咩甩漏啊！呢一點我覺得還可以啊，隨機揀一棟嚟睇嘅啊，呢一棟咧，呢啲環境，呢啲乾淨嘅程度啊，我覺得還可以。但係除咗嗰啲棟數嘅大堂會乾淨之外啦，喺小區嗰啲你叫做不堪入目，一殼眼淚嚇，只能用緊呢個形容啦。好啦，咁依家我哋就過去睇下5期嘅工地。好啦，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嘅5期嘅工地嗰度嚇。首先睇一睇成路嘅牛屎啊！我行路都非常小心，拉近鏡頭望一望。啊，呢啲叫工地嚇，啊同埋水漬啊、生草啊。正常一個喺度施緊工嘅工地咧，佢係唔會有草嘅，同埋唔會有啲牛屎，即係唔會有人喺度放牛啦，甚至唔會有咁多啲積水喺度。再拉近睇睇嗰個鋼筋水泥呢啲我哋就唔上去啦，嗰度全部都已經生晒鏽，已經係冇人動工噶啦，包括呢啲啦，全部都已經係睇得出嘅，嗰啲個網都爛晒，已經好多日，成個月2個月，成個人影都冇見過。我希望喺呢度見幾個施工嘅工作人員啦，但係好失望啦，一個都冇。啊，咁呢度就係5期。正常一個有施工嘅話，草係冇嘅，係平整噶嘛工地，同埋更加唔會有人入嚟放牛噶嘛，因為你有人施工，自然有人會睇住呢個工地，所有人都唔得入嘅，啊，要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得到嘅，你唔喺度做嘢，人入唔到嘅。咁依家呢度就係5期嘅工地，轉頭咧我哋再出去其他嗰度再望一望。啱先我哋就去咗睇咗5期嘅工地啦，就疑似冇人動工嚇，我都好希望見到幾個工人過嚟做嘢嘅。咁依家我哋嚟做5期嘅一個小區花園嗰度，咁我哋依家就落去睇一睇佢嘅成棟樓嘅建築程度，大概起到20層左右。依家嗰度依家起到20層，都差唔多封頂噶啦。咁外牆基本上都做晒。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平時去睇嘅一個示範區啦，就係5期嘅，4990蚊。
買落嚟嘅送車位大裝修嘅嗰啲業主啊，所買就係呢啲，冇電添，黑掹掹，哇陣風都好大，哦落唔到去㗎啦，依家係冇得睇㗎啦，啊呢個電梯都熄咗，上唔到去㗎啦，咁呢度真係晚上嚟都驚驚地嘅，呢啲自己睇下工地啦，啊呢啲我就唔作評價啦，啊今日咧我就同大家睇呢個項目嘅工地，只不過咧就係俾大家睇下依家嘅工程進度係如何嘅，具體係點樣咧我就唔作評價啦，咁大家係點樣諗嘅就大家點樣諗啦，啊係啊，我主要就係同大家睇下呢個工程嘅進度。咁正常嚟講，依家我都得到消息，呢度咧就目前咧就唔再出售、唔再賣㗎啦。咁大家有興趣嘅話，都係買翻嗰1期嗰度。啊，呢度咧就而家就唔對外出售，因為呢種情況大家都睇到啦。好啦，咁今期咧就同大家睇咗我哋南城嘅一個工地進程，同埋入咗小區入邊睇咗佢嘅園林綠化同埋管理上嘅一個問題啦。咁就自行去有自己嘅睇法啦。啊，我就唔作過多於個評價。咁大家可以將呢啲片發俾仲未有收樓嘅人，同埋呢段時間冇過嚟嘅，甚至喺國外都未有過嚟嘅，可以發俾佢哋睇一睇。現時嘅情況係如何嘅？因為我啱先都睇咗上邊都好多業主都已經裝修咗㗎啦，都基本上將啲窗封晒起身。睇呢個光景幾靚嘅。只不過咧我覺得仲有好多業主未有睇到嘅，咁大家就好多啲轉發。咁大家嗰個5期嘅一個問題啦，依家我相信政府會將呢個保交樓政策咧，一定會執行到位、落實到位嘅，所以大家就無需太過擔心交唔到樓，因為呢個保交樓政策咧係我哋國家非常重視嘅一個政策嚟嘅。咁大家就要俾多啲時間，俾多啲耐心去等待呢個交樓啦。我相信政府一定會將呢個問題處理好嘅，所以大家就無需擔心呢個問題，就係俾多啲時間就得㗎啦，就好似1期咁樣，都會完成呢個交樓政策嘅。大家俾多啲時間就 OK 㗎啦，所以無需太過於擔心。咁呢期嘅節目咧，主要就係俾大家睇翻呢個項目一個進程係如何嘅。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咧就拍一下晚上嘅情況俾大家一啲冇時間翻嚟嘅各位觀眾睇一睇。咁下期再見，拜拜。